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4年班嘅同學仔咧，而家學緊小四咧，就學緊周解嘅，冇錯，周解。周解咧呢一題咧就抽咗出嚟同大家講解。點解咧呢一題咧係經常性喺 MC 嘅題目咧都會出現，而且咧呢條周解題目咧係同面積咧好相似。你哋遲啲會學面積，即係話咧遲啲周解同面積一定會撈亂咁考。然之後咧呢一題咧，就一定會出嘅啦，係必出題，好冇？大粒醒醒先。好啦，佢話咧沿着虛線將下邊呢個長方體咧呢度咁樣剪過去，咁樣剪咗去。好啦，剪完之後咧邊一個係正確？好啦，驟眼睇，好多同學仔都話呀，梗係 Y 係大啲啦，係咪？好似大啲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記住呢一個係周解，周解嘅題目，記唔記到？全部都係周解嘅。OK，周解全部都係周解。好啦，沿住呢個剪咯，我哋逐條邊比拼咯。好啦，第一條邊上邊係 X 噶啦，係咪 ？Y 咧係咪都一樣？一樣啦。好啦，另外一隻顏色啦，黃色，左邊係黃色，右邊係黃色，係咪都一樣？都一樣。最重要啦，就係中間呢條啦。綠色沿住虛線呢條，係咪 X 都擁有綠色呢條 ，Y 都擁有呢一條？冇錯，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原來大家都一齊擁有綠色呢條邊，紅色又一樣，黃色一樣，所以呢一題嘅答案係 C。X 同 Y 嘅部分原來係周解裏邊係相等嘅，而呢一題咧好多時候考咧就係因為大家都以為 Y 係感覺上大啲，但係其實唔係，喺周解嘅角度咧，佢哋係一樣嘅。OK， 每一次我都想抽一啲經常考啦，或者一啲好容易錯嘅題目，想同大家分享。咁喺呢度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